大家好，안녕하세요，有聲。大家好，我係 Anna Hisper，歡迎嚟到第3集 Music Broadcast，Music Broadcast。大家聲音畫面有冇問題？好，咁啊，唔好意思，搞頭先。由於今日呢一個 broadcast 主安娜希斯堡/Anna Hisper 咧，就在外地嘅關係啦，咁所以就提早咗1個鐘做呢個 YouTube Live。咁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因為聽日我有個好重要嘅任務。明嘅人就明啦，係啦。跟住今日咧，成個 broadcast 咧，或者 live 啦嘅主題咧，就係圍繞住我其實尋晚啱啱做完成日嘢啦，咁就計一計個年頭咧，就發現我都即係以音樂去唔係謀取暴利，去冇暴利啊！大家千祈唔好誤會啊！以音樂去謀生啦，as 一個生存嘅方法咧，都有一段時間。咁就喺個 thread 嗰度咧，就出咗趣啊，係咪？其實我哋係咪讀趣㗎？喺呢個趣嗰度咧，就出咗個 post，就係做咗音樂將近8年，全職4年，你問我答。有冇10年就冇嘅，因為如果我話我有10年嘅話咧，我驚俾人拉。係啦，因為我年紀上，如果我有10年嘅話，即係我14歲開始13歲開始做嘢，係啦。咁喺香港係違法嘅，咁所以就一定冇10年啦。咁但係喺即係應該話由可能 part time 啦，跟住一路越嚟越接觸多唔同層面嘅音樂公眾啦，咁到去全職啦，咁都有一段時間係啦，咁就冇啊，其實好無聊啦。同埋另外我嗰日去銀行辦理一啲事務，咁啊佢問我，喂，咁你嘅生意係做啲乜嘢嘅呢？我發現譬如我講音樂製作啦，咁佢就唔太 get 咁樣，咁我就覺得好似喺香港呢，對於呢個娛樂行業啦，其實唔可以話娛樂行業，講細啲就係音樂產業啦，係好似透明度唔係好高咁。咁啊，好多人對於其實點樣整一首歌出嚟啊，都係比較冇乜概念嘅。咁所以我就冇啊，就出個 post 咁同大家溝通下咁。咁然後咧因為而家趣嘅 algorithm 咧就比較 pitch 一啲可能唔係 follow 我嘅人啦。咁我其實幾喜歡嘅，咁我可以其實我 as 一個睇趣嘅讀者咧，都覺得可以睇多啲其他人嘅嘢咯。咁啊，同時就我自己嘢都會多 reach 到多啲唔同類型嘅人。咁啊，有啲問題咧就都 expect 嘅，例如揾幾多錢啊呢啲，即係收入啦，大家都係最擔心咁。不如香港啦，咁呢樣嘢好似 seem 係一個人嘅最大價值。我價值觀上面嘅嘢呢度今晚就不討論噶啦。係，如果唔係再講得太耐，我聽日有重要任務。Anyway，其中一個人咧就講到去 AI 嘅，咁我覺得 AI 都係一個幾有趣嘅 topic。呢個之後我其實會想做一個 broadcast 係講關於 AI 嘅音樂啦。咁但係我睇完嗰條問題之後，我諗起一首歌，而嗰首歌我係好中意，而嗰首歌嘅製作過程呢係牽涉 AI。咁呢首歌呢，就係 BigBang 嘅 Falling Down (AI) which 係講啲乜嘢呢？就係有一個 fans 咧，佢整咗首歌，然後將裡面嘅人聲咧轉晒做 BigBang 嘅成員嘅人聲啦。咁呢個都有兩年前啊，係嘛？2年前嘅時間，咁所以而家再多位成員離去啦嚇。咁但係嗰位成員咧都喺度嘅。咁我睇翻落翻 credit 先啊，佢係 from 一個 YouTube channel 啦，叫做 Newple Newple。咁佢就做咗一首歌，就係佢係落 AI BigBang Falling Down。我哋聽咗首歌之後，先講一啲關於 AI 製作嘅嘢。
Yeah. Still you don't know what I'm feeling inside. No doubt. 내게 난 그저 남이니까 불거진거리 위나 홀로 남겨진 shadow. 손하지 못해 그날은 미련 stay out. Girl you know you get me up all night. 그대로 시간을 다 돌릴 수는 없을까. 먼지만 너와 함께 단 이곳에서 나네 기름에 계속 불러다도 변신 없어. I got nothing. 네가 없는 고마워 이 밤에 너에게로 다가가지 마. 멀어지는 내 뒷모습만 Yeah just how I nothing. 나에게는 더 이상 내 darling 그리움에 불러보지 마. 너에게 닿을 수 있을까 Yeah 그대여 날 두고 떠나가지 마요. 내 맘은 그대로인데 또 나는 그대는 왜 Oh 이대로 날 두고 떠나가지 마요. 언제나 그대 품에 잡을 수 없는 그대 Let me heal yeah Oh baby I'm falling dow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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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h Now pray you be down for me. 이제 우리로 돌아갔음에 Look at me now, yeah, I keep on falling down, down, down. Oh, Oh I'm gonna want you back. 다시 밀어서 위에 멈춘 내 발걸음 들려오는 내 목소리 왜 울려. 추억은 양수가 돼 커져가는 그리움의 부시. 떠올라 그때 그 시절 속 you and I. But now you gonna wait 여른 시간 돌아갈 순 없을까 그대로. 이제 알 것 같아 나에게는 보내왔던 눈빛. 이전에 가변하길 바랬던 내 I 손길. got nothing. 네가 없는 고마워 네 밤에 너에게로 걸어가지 마. 멀어지는 내 뒷모습만 Ay, so I want nothing. 나에게는 더 이상 내 darling 그리움에 불러보지 마. 너에게 닿을 수 있을까 Ay. 그대여 날 두고 떠나가지 마요. 내 마음은 그대로인데 더 나는 그대는 왜 Oh 이대로 날 두고 떠나가지 마요. 언제나 그대 품에 잡을 수 없는 그대 Let me heal yeah Oh baby I'm falling dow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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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h Now pray you be down for me. 예전 우리로 돌아갔음에 Look at me now, yeah, I keep on falling down, down, down. Oh, Oh I'm gonna want you back. 다시금 밀어쏠 수 있게. 널 이렇게 불러보지만 기약 없는 시간 속에 무너져버린 채로 헤어져가지만 너와 나의 모든 게 끝이야 내게 어제와 달리 그저 가볍게 지나버린 순간이게 그대여 날 두고 떠나가지 마요. 내 맘은 그대로인데 또 나는 그대는 왜 Oh 이대로 날 두고 떠나가지 마요. 언제나 그대 품에 잡을 수 없는 그대 Let me heal yeah Oh baby I'm falling dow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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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w pray you be down for me. 이제 우리로 돌아갔음에 Look at me now, yeah, I keep on falling down, down, down. Ah, Oh I'm gonna want you back. 다시금 밀어서 수 있게大家好，OK，聽完呢一首，我唔會話係 AI 嘅歌，係因為始終咧成個音樂嘅底啦、作曲啦，好多部分都係一個人做出嚟嘅，就俾翻我哋個 credit，個 channel 名我費事讀錯人哋，係 NEWPLE 係啦。咁我會話犀利嘅地方咧，首先我覺得要讚下人就係、咦，家陣少嘅。 왜 이렇게 지금 한국
있지 않나요? 아, 이 노래 너무 좋다. 오, 이 노래 너무 좋다. Yeah. My favorite song, but I can't say this is my favorite song because I shouldn't be talking about another. Okay， 翻嚟。Stop fangirling。我喺度諗咧，我冇理由喺我睇 DPR 之前喺度講第二個男人呢個咯，喺度講 Big Bang GD。Anyway， 翻嚟，其實我咧有少少想，我思維有啲跳，因為其實喺韓國呢幾日咧，我哋都做咗好多嘢，然後有啲攰，係啦。我喺 podcast 上面，我想 keep 我個 voice down 嘅，因為I feel like 好似 down 冇咁高 energy 好啲夜晚。Anyway， 我哋 back to 去嗰首歌啦，然後係啦，我覺得呢首歌真係好聽嘅。但係我 as 一個本身係以前嘅 Big Bang VIP 咧，我唔知硬係有少少道德責備，即係我唔可以覺得話好聽過 GD 整咁樣係啦。但係我諗呢樣嘢就係 AI 上面嘅爭議咯。撇除於情感上面咧，我係好欣賞呢首歌嘅存在嘅。首先，好值得稱讚嘅，撇除 AI 部分啦，我覺得嗰本身嘅製作者佢要好熟悉 BigBang 嘅歌啦、編曲啦、每個人把人聲嘅特質啦，先至可以做得一首咁似 BigBang 嘅歌咯。咁而講到佢人聲嘅特質咧，我唔知大家有冇玩過啦，就係 AI 換聲啊。其實而家嘅科技應該係再比我諗半年前更加進步噶啦，即係可能可以將我把聲咁換咗做第二個人把聲，但係本身個 texture 都要類似咯。即係譬如我把聲咧係比較沙少少，我係多啲好 high 嘅 frequency 啦，然後多啲沙石啦，然後我唱歌嘅特色就係我係用好多空氣去唱歌嘅，即係我每隻字我都係噴好多空氣出嚟嘅。呢個係我嘅唱歌嘅特色啦。咁所以如果你要將我把聲去換做 Adele， 佢係唔會似㗎。呢個唔係因為科技嘅問題，而係本身用嘅共鳴同埋唱腔都唔同嘅時候係唔會似咯。咁我會話呢首 BigBang 嘅歌之所以人聲咁似呢，我會覺得係佢本身響作曲嘅部分已經係似得好緊要啦，每個人嘅 parts 個 flow 好似啦。第二就係佢原先個原唱者佢都跟得好足個 BigBang 每個成員嘅唱腔，然後再用 AI 去換聲，去叫做 learn 每個成員把聲啦，之後再擺入去咧，先至會似到咁嘅。我飲啖水先，好口乾。呢個就係所以如果齋講呢首歌呢，我會覺得犀利嘅唔係 AI， 犀利嘅係本身嗰個製作者。但當然而家其實都見到 AI 寫歌啊，甚至 AI 整 MV 啊 ，AI 整 MV， 我覺得整圖像其實係特別犀利，因為喺圖像上，我會話音樂始終都係一個比較有 boundaries 嘅藝術載體啦。因為始終你都好難即係譬如可能10個12粒音，你好難離開個12粒音。你可以離開，但係就會變咗可能重音樂，然後可能印度音樂，然後去到可能 Jacob Collier 啲音樂，但係嗰類型嘅音樂係好難 popular， 然後你一聽就會覺得點解好似怪怪咁樣，即係所有人都會認得嗰種怪怪嘅音樂，而你要將嗰樣嘢去流傳開去呢，係一定程度嘅難度，即係我會話人類其實對於聽感咧上面都係敏鋭嘅，但係相對地影像咧就真係可以好天馬行空啦。我想將間酒店房倒轉，然後擺落個海底就突然間爆炸，即係所有嘢喺 physics 上面可以完全唔 make sense， 但係你都可以做到咯。尤其是喺 AI 而家呢個情況下，譬如我要海底，但係又要爆炸，係好難喺現實生活中拍到嘅。咁以前嘅做法就係做 CGI 啊，各式各樣啦 3D， 但係到而家有 AI 咧，係我會覺得係真係容易好多嘅，即係相對以前冇。咁但係我覺得喺作曲方面咧，我唔知啊，好似音樂係
始終佢牽涉到係音樂，其實咩音樂咩係聲音，聲音係震動㗎嘛。大家講得 physics 先，震動係震動，有好多粒子嘅震動啦。咁粒子嘅震動，我覺得呢啲就係講到佢共振能量場嘅嘢咧。音樂俾到人可能可以再入啲咯，但係譬如影像上面你都可以睇到好入嘅，但係我會覺得而家現代人實在睇得太多好嘢啦，荷里活電影啊各式各樣，大家 focus 嗰個 intention 喺個畫面度，其實反而係比起音樂會少咗。或者你一個 frame 好多嘢發生緊，但係你係未必好睇到晒一個 frame 好多嘢發生緊，而你可能有個大約嘅感受啦。但係譬如音樂咁樣，你又平時可以搭車係咁 loop，你睇完一套戲，哇好勁啊，一個 MV 好勁，但你會唔會冇搭車就係咁重複睇個 MV？唔會噶嘛。你個音樂反而音樂會，咁我就會覺得音樂 AI 喺音樂上面追趕嗰個情感距離咧係難過喺影像上面咯。呢個係我自己個人嘅睇法。Hi all, I'm late. No worries. 另外，其實今日超為主啦，我都唔想太長。我聽日要絕食啊！係呢個維他命水咧，我唔知大家俾大近啲先。美妝廣告，唔知大家有冇印象咧？以前咧香港咧係有嘅，但係仲要係 GD 代言，應該係2013嘅時候。我會飲係因為 GD 代言咯，所以我應該肯定我會飲係因為 GD 代言咯。但係之後唔知突然間咧，佢就消失咗咯，就係喎。我好中意飲，我最中意飲係透明嗰隻。有一排好興，係。冇飲啊？唔係，因為我唔中意咁甜嘅。哦。我想講呢個係仲冇我，即係我食嗰啲維他命 C 嗰啲擺落水嘅，嗰啲仲甜過呢個咯。哦，即係所以呢個你係啱口味，係幾好。係啊，嗰啲橙咧，橙色嗰隻維他命 C 係好唔甜嘅嘛。但呢隻我係覺得飲咗幾好啦。另外就係咯，冇特別甜。不過我本人就飲好甜其實。OK， 咦？呢個 Vitamin Water 係沒有為呢個直播注入廣告嘅，大家不用擔心，呢個不是業配。OK， 我哋入到戲肉啦，同大家講下呢個thread 啊，音樂我就開咗條題目啦，做咗音樂將近8年，全職4年，你問我答，當中咧我都有啲其實玩下啦，即係冇話特別認真啦，但係我想都認真分享一下，咁啊快速講解我嘅音樂生涯之路啦。咁我最初咧都係同好多音樂人嘅基本維生一樣，就係我教琴嘅。咁我最初 part time 教琴啦，之後無奈咧我就有教下一啲學校啦。咁因為我就拉琴啦，咁所以我就可以去啲中小學度教啲興趣班啦。咁另外因為我彈琴啦，咁我又可以做下伴奏啊咁樣。而家早期嘅收入來源就係類似呢類型嘅。我會話呢早期嘅收入來源其實都我見到有人話咩？我嗰個 comment 我有啲想回應嗰個 comment 先。我哋 start from 嗰度，唔好意思，我要揾一揾。Where is it？佢有嗰度講話咩？佢話做咗音樂8年啊！佢做咗音樂8年，全職4年就即係佢話即係做咗全職做8年。唔好意思，我表達得有啲棘。
OK 呢個，佢話應該係工作4年，有8年工作經驗。但我想講呢，我其實半職時期咧揾嘅錢咧係有機會多過全職時期。大家係啦，即係我就覺得要講 break down 下我成個音樂生涯啦。因為我早期就係教學啦，咁之後慢慢我就做一啲演唱會 kind of 助理嘅東西啦。咁啊，我有拉樂團啦，然後我就編樂團譜啊，做orchestra 嘅編曲咯。咁嗰陣時又做一段時間，咁啊就係教琴啦，編曲啦，打譜啦 ，assistant 啦，然後演出啦。咁嗰陣時開始就多啲orchestra 嘅演出啦，然後都係 session 啦、gig 啦，然後 solo 嘅演出啦。因為 as 樂手啦，你哋可以話就係一個 performer。咁呢個又陪咗一段時間，跟住就去到所謂我覺得係真係全職咧，就係2020年我就出咗一隻tape 啦，同埋 tape 一隻EP 叫成 Found。咁嗰陣時開始我就叫做 as Anna Hesper 嘅身份出現喺呢個世界上啦。咁我會話由嗰刻開始算係全職啦，因為我就都唔可以話由嗰刻嘅2024係差唔多。由嗰刻因為我就冇接咁多散 job 嘅。因為我自己出完嗰個 EP 之後，我覺得做創作係 make sense 好多咯。我唔係一個樂手類型嘅人，亦都唔係一個我唔可以話我唔係一個教學嘅人。我中意教嘢，但係我唔中意教人考級。即係我會話喺香港地你教細蚊仔考級係揾到錢嘅，真係揾到錢嘅。尤其是嗰啲伴奏啲 one off 咧，去嗰啲校際比賽係好好 pay 嘅。但係 enjoy 咧，我見到個細路仔唔 enjoy，我好難 enjoy 到咯。如果我好老實咁樣同大家講，所以我會話我唔係抗拒教嘢，但係我想如果我要教嘢，我希望嗰個人係即係佢想學，佢揾我學咁先係咯。咁但係當然我去到而家呢個階段，我會話我嘅專業唔係樂器啦，我都冇玩樂器，即係亦都好少玩樂器啦。除咗我為自己嘅歌或者我幫人編曲嘅歌，咁我話我 kind of 我會 see myself as 一個 music artist 啦，或者 music producer 啦。咁所以就由2020出咗隻 EP，其實年尾出咗 EP 之後，我就決定 OK， 我要做好音樂嘅製作，因為我覺得喜歡呢樣嘢，同埋我喜歡創作，咁我覺得我有義務去成為一個叫做我唔可以話可唔可以話 professional 嘅，但係我起碼我自己一個人聽得入耳先算啦嚇，咁樣。咁我會由話嗰刻開始係嘅，因為我覺得嗰個比較似翻音樂嘅本質咯，就係創作係啦，即係比如話啲接散工拉下琴，然後又 kind of fit 下工。咩 fit 工咧，我都可以分享下。因為好多時候，譬如演唱會咧，佢未必要你真係拉，佢有啲係舞台效果，跟住佢未必收你音，佢睇落係哇好宏偉壯觀，然後好多樂手咁樣，呢啲咁嘅狀況我都有做過啦。然後我以前有做過臨記啦，我做過茄喱啡啦，咁所以484家族並唔係我第一套拍嘅戲嚟嘅，雖然我所有訪問都咁講。咁但係 technically 其實唔係我第一套拍嘅戲咯，係啊，我以前做啲茄喱啡咁嗰啲先係。哇！不過呢個咧，佢令到我想係咁飲，係咪就係透明嗰個？哦，係 vitamin D， 係呢個係 vitamin D， 係喎，呢個 C 同 B 喎。但我中唔中意拍戲呢一個係一個好深奧嘅問題，但係 in my broadcast I gonna keep it real， so 我會話我中意演戲，但係我想我哋拍戲究竟係講啲咩咧？係咪我 as 一個演員拍戲咧，定還是
任何一個崗位咧，我諗我會想試下電影裡面嘅其他崗位咯。咁演戲我係覺得好得意嘅，我都會覺得如果有一日可能挑戰下唔同嘅角色咁幾有趣。不過我就 prefer 可能開幾組戲咁樣咯，10幾組嗰啲會舒服啲，因為我唔係我會話我係100% 想 focus 想 develop 我自己嘅 art， 我自己嘅 music， 我自己 brand 多過我去做一個明星。我唔知點解香港做明星咧，唱下歌就要演戲，演下戲又要去唱歌。我覺得呢個係個人選擇啦，即係如果嗰個人想嘅話，佢當然可以做啦。但係而家好似一個版咁樣啦，kind of like 係咯，我覺得最緊要 fit 自己嘅 branding 啦。但係如果你話 personally， 我個人撇除可能希斯堡成個 branding 嘅話，我諗我幾中意，我覺得係一個好有趣嘅體驗。但係譬如 for 我成個人未來嘅 career 發展嘅話，我話我呢個唔會係我 focus 嘅一樣嘢咯。OK， 係啦，所以係咯，跟住之後我就係啦，我講頭先去到我出咗 EP， 然後我就慢慢鑽研做音樂咁點先做得好啊，又慢慢就係自己不斷咁樣磨練，咁到去開始有人揾我做佢嘅歌，咁我諗呢啲 kind of 都係全職咧，因為我諗我都之後就冇再去接啲教嘢嘅 job 咯，教琴嘅 job 我冇接啦，咁所以我嘅收入來源就全部都係音樂製作，同埋我本人嘅即係個 artist generate 嘅 royalties 版稅係啦，版稅又係一個好虛嘅嘢嚟嘅，咁我唔知點解個透明度要咁低，同埋要成日都好似哇佢幾百萬 view 先得嗰5蚊嘅咋。我會話呢個係假咯，佢分得嗰5蚊，最緊要講清楚個動詞，佢可能係分得嗰5蚊，但係今時今日有網絡平台啦，有因為版稅分幾種啦，一種就係可能係你去 Spotify 聽到嘅 streaming 啦，streaming 上面嗰啲版稅啦，你當開好似 YouTube 嗰啲 kick rate 咁樣啦，然後第二個就係曲詞版稅啦。即係人哋用咗你首歌，咁嗰啲係要俾翻個 fee 你，或者電台播你首歌嗰度又會 generate 啲 fee 俾你。咁所以你首歌越紅嘅話咧，你版稅可以好多，你可以即係個被動收入啦。我話咁，如果基本稍有名氣嘅人，我會覺得即係大家都可以幫補下搭車食飯，咁就未至於得5蚊嘅，係咯。咁所以有版稅啦。咁另外有表演啦。咁主要我會話就 for 我啦。as 我嘅性質啦，係啊，就係音樂製作方面就係我主要嘅收入來源咯。咁表演我諗都係嘅，所以其實我3樣都幾平均好，我3樣都幾平均，就係咯。不過我嚟緊我都之前都講，我就係希望係，如果你話真係最唔關音樂事嘅，可能係一啲叫我出 IG post 嗰啲。count 唔 count as 啦，但係我會話佢哋會落廣告喺嗰度，都係因為我 as 一個 music artist develop 嘅身份，所以佢想揾一個咁樣嘅身份嘅人去落廣告，所以某程度上我都會 CS 關事咁樣咯，係啦，係咯，但係我都之前都想講，我就係希望嗰個資金流動係 more direct 咯，即係好似我好中意 royalties 嘅呢一種咯，就係。我收得翻嚟嘅錢係直接 from 因為我嘅作品，我得到幾多個人聽，幾多個人留言，我得到幾多錢，我比較覺得呢種係直接啊，係或者大家買 CD 買歌係啦，譬如賣 CD 啊賣 cassette 呢啲都係一個主要嘅收入來源啦，呢啲係一啲直接嘅支持，咁我又係直接俾一啲想聽我嘅嘢嘅觀眾咯，然後觀眾又直接去俾課金俾我，我覺得呢個係比較 organic 嘅做法。雖然香港唔係好興，香港興拍廣告，香港興出首歌然後做明星跟住拍戲，which 我都有做過，所以我唔係 diss 任何人㗎，我係 agree 呢個 business model， 但係我覺得可以試下唔同嘢咁解。哇！真係好好。
做咩位都好，千祈唔好做機燈。我諗我做唔到機燈啊，唔係話我想唔想問題，係我嗰個體力有少少差，即係你攞住支燈都拿手唔成勢咁樣，我都幫唔到人咯，係啊，所以機就更加冇乜可能啦，應該冇啊！我平時練字拎自己部機已經最輕嘅 model 都勁辛苦。Shout to Louis 係佢喺我隔離，佢咪見到你所以講。我出鏡冇啊，我手咯，我手單。哦嘢，yeah，係啊！我講完我嘅 business model，我可以講睇下大家有問題有答案。Indie 接工作好難做嘛？其實我有少少唔係特別 get 佢講咩好難做。Indie 接工作好難做嘛？你覺得佢其實問緊啲乜嘢？Indie 接工作好難做嘛？究竟佢問緊接 job 好難嗎？定係還是接咗嘅 job 係好難去做？呢個有嗰啲叫咩？語言歧義啊！呢個有咁你可以兩個都試下答嘅，即係咪好難接 job，同埋係咪會接到啲好難嘅 job？OK，係啦，我喺回覆度我就話接就唔係好難接嘅，收數難啲咁樣咯。咁認真嚟講，會唔會接啲好難嘅 job 呢？我覺得會接到啲奇葩嘅 job。我曾經有人有腳覺得嘅，有腳底按摩店，有腳底按摩店揾我，揾我應該係叫我去試下腳底按摩，跟住做 review 啊？係啊，腳底 OK。係啦，屌啊！真係。但我會話，可能就係因為我係一個冇任何大公司旗下藝人嘅身份，所以 makes it approachable。或得好奇怪，即係大家做 feed pictures 都記得唔好亂咁寫，因為係好值錢嘅。咁同埋咧，佢仲要唔係我腳底按摩店想喺你 IG 度落個 post call 我價咁樣，佢唔係咁樣，佢係會話好似送個療程俾我咁樣咯，係 free 一次俾你。係啦，係啊，但係佢嗰個文字係寫到係我俾咗一個體驗你咯，即係。佢係主，係即係佢 offer 咗一個好好嘅機會俾我咁樣嘅。我覺得呢個就應該最好笑嘅，即係難做起上嚟。但係如果純粹講話即係接觸啦、溝通難唔難嘅話，我會話我以前係覺得好難嘅。老實講，我想打個先。我以前係覺得叫同陌生人傾偈好難咁。我會話我以前嘅情商啊、情緒管理都係爭緊啲嘅，即係好多時候同其他人溝通會咁可能仲細啦，都係我即係我所謂全職嗰陣時，我都係18、19歲，未必可能領略到成個 business 嘅環境係點啦。咁然後可能一啲客套嘅説話，我又唔係特別認識咯。咁因為我以前唔係對開 PR 咁，我以前對開家長嘅啫嘛，咁。呢啲咯，咁同埋唔耐性咯，我會話我真係一個唔係我真係冇乜耐性嘅人咯。咁但係譬如 call 價，可能 call 成個月咁都會發生。咁我以前就好唔擅長呢啲位啦。咁我會話我響早期啦，即係我由應該係22至23年啦，至到其實今年年頭啦，我好彩就認識到 Cactus 佢哋幫我去。即係負責咗同對外嘅溝通嘅工作啦 which is 減輕咗我都唔少嘅心血。咁但係當然到我而家其實都係咯，我都大學畢業咗1年啦。咁同埋近期即係大家都知我識咗 Ian 之後，嗰個身心靈發展都大躍進咁樣。咁我都想自己挑戰翻去自己去傾咯嚇。咁對於我嚟講，我而家就會覺得其實唔係特別難，係同其他人因為可能個心態唔同咗啦。你話我等錢使又好，都唔係話等唔等錢使，而係我會覺得第一個人都係打份工嘅啫。
即係包括我都係打份工嘅啫。大家所有人都係想件事好，嗱聲搞掂佢，好少人真係特登想刁難你啊，或者去搞到飛機。咁你清楚，無論對方做啲咩嘢講啲咩，佢都係想為件事好。我覺得你咁樣會容易啲去 fix 自己嘅 mindset 咯。第二就係所有人都係主角，係啦。你覺得你自己係主角嘅時候，人哋都係主角。咁我覺得喺呢個方法上面換位思考，咁都幾幫到溝通嘅。呢個係我俾自己嘅一啲溝通課題咯。OK，stick to 下一個問題，怎樣喺冇咩資源嘅情況下有效地宣傳自己 promote 自己，令多啲人認識自己呢？咁樣係我嘅喺 Thread 上面回答就係在 Thread 上出 post 做了音樂 X 年，你問我答，咁呢個係講笑嘅啫。但係都我 maybe not，真啊！我 maybe not。我覺得真係一個字唔係，我覺得真係一句出多啲嘢。大家成日喺度鬧嘅 algorithm 咧，呢路係好難捉，係佢淨係推搞笑片，或者佢淨係推啲好 eye catching 嘅大頭咁樣，或者淨係推啲身材好好嘅，係嘅，呢個係嘅。因為點解？因為大部分人都中意睇呢啲嘢啊嘛。其實 algorithm 佢冇錯㗎，但係呢個世界上永遠都有一啲嘢同有一啲人係同你有差唔多嘅 taste。你要不斷地出自己嘅嘢，好努力地去 reach 嗰班人。每次 reach 到一個係唔緊要，即係等於你出搞笑片，你可以 reach 到可能一次 reach 到1萬人，但係嗰1萬人係咪你打後你想做嘅嘢嘅 target 嘅觀眾呢？咁你 reach 到1萬人之後，佢睇完你下個 post，好 artistic，根本佢都唔係想睇 artistic 嘅嘢，佢想睇你搞笑啫嘛。咁嗰啲觀眾其實係咪真係有效幫到你呢？佢係咪真係會從心支持你呢？係咪少啲嚟講，佢係咪會買你嘅產品呢？咁其實唔係噶嘛。咁我會話諗清楚呢樣嘢咯。如果你咁係啦，有陣時就係要蝕底啲咯。如果你唔係做啲大眾嘅人中意嘅嘢，咁我諗你只能夠勤力啲，同埋不停咁出 post 咯，度都 post 啊，不停咁 post。派傳單啊，飛鴿傳書啊，都可以試下嘅。我都想試飛鴿傳書，其實有冇人可以介紹我邊度有飛鴿傳書做？好中意你每次講 Ian 個樣，喂呀！點講呢？ OK， 第三個咩叫俾音樂玩呢？其實嗱，我 assume 佢講呢句嘢係沒有帶任何串我或者覺得諷刺嘅意味，佢係純粹覺得究竟咩係俾音樂玩呢？咁樣嘅態度去回應，就係係咯，喺香港唔知點解成日都要玩音樂，成日音樂就係好似玩下咁，好似音樂就唔係專業咁，音樂就唔係一個唔可以係一個你嘅正職或者一個你嘅研究心得。因為講真，譬如我整歌，我做一個好有自己特色嘅聲，或者我係一個 mixing engineer， 我 mix 到一個好 clean 嘅 mix。其實呢個係專業嚟嘅喎，你估阿豬阿狗求其睇2條 YouTube 片咁就可以 mix 到㗎？唔係㗎嘛，你要有好多你學習過程，你有好多 failure，日日喺度磨20個鐘，然後聽完之後一撇屎咁樣，跟住然後經歷3、4、5年，再經歷好多心理上面，哇！我覺得自己一撇屎之後又覺得哇，我自己其實好勁喎，我經過晒所有人之後又覺得自己一撇屎，即係經歷好多呢啲嘢先至係可能嚇去到某一個程度。咁我會覺得呢一個咁樣嘅學習過程，其實同所有嘅專業係冇分別咯。咁但係喺香港就係好中意玩音樂啊，玩聲咁樣啦。咁係啦，咁所以俾音樂就玩就係反諷咯。簡單啲回應，你覺得喺香港做 music performer 定 producer 易啲？哇！呢個我係響 Thread 度答得好認真嘅，我可以直接攞到我嘅回答，就係我會覺得兩樣都好難。但係你問我嘅話咧，我會覺得 performer 難啲，因為咧。我發現我朗讀嗰啲難，因為我嘅 mindset 就係我覺得喺香港啊，如果你嘅 target audience 喺香港，大部分人咧唔知 music producer 係做緊啲乜嘢，即係等於你夾 band 你係彈 bass，佢都唔知個台上面有 bass，梗係冇人 comment 你啦。咁你咪可以啲變咗 own piece，日日喺屋企度練劍，練到出神入化。
都得咯。咁但係譬如 as performer 永遠都係槍打出頭鳥，哦，好有文化，係槍打出頭鳥。咁啊，頭先我都係講到啦，我覺得所有嘅學習過程都係 learn from failure， 包括做音樂，冇人一嚟就哇勁好聽，然後搞到Tyler the Creator 咁樣，冇一樣嘢㗎，冇得 skip 㗎，你天才都冇啊，冇得 skip 㗎。咁所以我覺得 performer 就係好容易，尤其是而家網絡就好容易俾人放大個 mistakes 咯。咁可能其實我開始唱歌，開始彈吉他，開始打鼓，你可能人生頭嗰陣，可能頭5年或者頭100個表演，其實都唔係理想㗎嘛，都唔係好。你要調節心態啦，又調節自己緊張嘅情緒啦，跟住之後可能技術又同自己想做嘅嘢未到啊，即係有好多嘢要調節啦。但係喺你調節緊嘅過程已經有好多重重嘅追擊咯。我眼見啦，同埋我認識嘅人咧，喺佢哋達到一個程度就係去到都唔錯嘅程度之前啊，佢哋就已經放棄咗咯，因為太多人太 harsh。咁我以前我都有諗咧，係咪真係淨係香港或者亞洲人咁 harsh， 外國人會都係一樣？會唔會係因為我睇得少？但係經過我而家呢段時段，我發現其實好似真係即係外國嘅差評都有好多，但好評都好多。但係亞洲就係好評嘅人唔係咁勇於表達，好評嘅人唔會留好評。外國就係好評嘅人會留好評，惡評嘅人會留惡評。咁所以睇落大家係可能頂盡50% 咁樣，但係喺亞洲或者香港，好評嘅人就會默默地支持咯，最多俾個讚咁樣，或者俾個火咁樣啦。但係惡評嘅人就好勇於咯，跟住變咗惡評好多，好評好少。其實唔係，我唔覺得呢個地方好少人識得欣賞咯，而係識得欣賞嘅人 tends to 唔講出聲。咁我一直都係咁講，就係與其啲人喺度鬧啲人，周圍鬧人咧，咁不如鼓勵大家，如果你中意其他人嘅話，就係大聲聲講出嚟。好似我咁，日日講 DPRE 人講1萬次，我相信我身邊嘅人都好辛苦。OK， 收入來源，下一題，音樂製作啦。頭先都講咗，我講得好清楚啦，我嘅收入來源。第4題，買手 beat 真係咁貴？係嘅，我都答得幾好嘅，賺下自己先。係真係咁貴啊嚇！我答就係答 producer 做得快係佢勁啦，你買緊係佢咁多年嚟累積嘅經驗同品味累積。我想補充多啲就係，大家知唔知 gear 好貴㗎？飲啖水先。我已經唔係講緊可能識彈吉他嘅 producer， 或者識彈琴嘅 producer， 或者識玩樂器嘅 producer。我講齋 producer， 可能佢用 sample 咁先算啦。你買個 sample 月供，你買個 interface 咪 OK。我頭先講緊係非樂器嘅 producer 啊嘛。OK， 咁即係代表佢喺電腦裏面整啊。嗰啲 plugins 買聲，你知唔知嗰啲係幾貴㗎？大家有冇 idea？有啲咧，譬如買 plugins 可能係俾 subscription 啦。其實我真係好憎 subscription。你有啲靚聲、勁靚聲嘅聲啦，咁俾 subscription 啦。咁話我唔係啫，都係200-300一個月啫。你諗下，如果你 subscribe 幾個呢啲靚聲嘅 subscription， 咁其實一個月已經1000啦喎。OK， 咁啊再打新啲 OK， 你再有 subscribe 又唔值錢係聲啦，咁仲有 plugins。咁可能你買 plugins 咁啊，如果買最靚嗰啲 plugins 啊，成萬銀嗰啲咁樣就掉出海，掉出公海之後 OK， 仲有你嘅 software 啦 ，interface 啦，咁 as producer 好少真係得部電腦，你冇其他外置嘅機噶嘛，咁一去到已經講去到一 analog 嗰啲又有幾萬蚊起跳噶咯喎，因為你又要幫歌手錄歌啊嘛。我哋咁幫歌手錄歌，咁你要啲咩啊？地方咯，你要租啊，你要俾租啊，香港啊，因為come on， 你喺香港啊，你唔係喺韓國啊，我而家喺韓國 anyway， 咁所以你個 cost 係好大，你買緊嘅係佢除咗畢生嘅經驗之外，仲要係佢畢生嘅儲蓄。yeah， 香港好評會俾人話打手，
係啊，其實咪都係壞人嗰班人咯。壞人嗰班人見到喂，竟然有人留孔屏，咁咪話其他人好 What's 咩？ wrong with 打手？其實都係，係咯，好即係我覺得除非好似 review 嗰啲，即係我哋嗰啲酒店 review 嗰啲，我俾人呃咗咁樣啦，再講呢係嘛？但係即係作品呢啲有目共睹嘛，唔係好似酒店咁你要俾咗錢先個 experience 係咯。你覺得佢係打手，你咪去聽下，係咪真係咁好聽？真，即係啲人係咪驚？好驚係嗰個打手係俾咗錢嘅，收咗錢。但係其實你哋都係喎，其實觀眾係唔使俾錢噶嘛。等陣，係咯，打手有咩問題啊？我都係 E 人嘅打手啦，我要日日喺 fan page 度推佢啲 post，proud to be 打手。Proud normalize being a 打手。 Yes, normalize being 嘅打手。If你嘅 support 緊嘅 artist 係 fucking great 嘅話，你係真係唔需要 be ashamed of 咯。我從來冇覺得我宣揚 DPR E 人宣揚 DPR 係覺得羞恥咯。No， 如果你覺得我羞恥嘅話 ，go fuck yourself。完。係啊，其實幾時咧？究竟即係你對外去講一樣好中意嘅嘢係尷尬同核突同唔有型咯。我覺得香港人就係咁樣，即係你勇於你好中意一樣嘢，跟住啲人就會覺得 not cool 咯。其實好多人都同我講話，我其實我都係一個 artist 嚟嘅，你唔好咁迷妹啦，你唔好成日迷妹樣啦，唔好成日迷妹聲啦，唔好成日咁 share DPR E 人啦。佢話咁樣唔有型咯，佢覺得我咁樣唔圈粉咯。要有型。係即係我要有個 cool image 咁樣。我唔知啊，但係我覺得呢個 this is me 咯。我覺得你哋會想睇一個人設定係想睇我係我，而我覺得我嘅 music 都 cool enough 啦，emo enough 啦。我夠㗎啦，我將我嗰啲我將我所有嘅 cool 同埋 emo 已經掉晒落去我嘅作品裏面，所以我日常生活中我真係需要做一個賢妻。OK， 下題，開唔開心？呢個係 from 小坤。我其實我係有少少答唔到佢條問題，所以我就問佢你咧咁樣。點解嘅？我唔知我開心嗰樣嘢係咪因為我全職係音樂咯，係啦。我會話我 touch wood， 我話其實我真係幾開心。即係自從個人好似諗通咗啲嘢之後，我覺得我個人經常性好開心。但我會覺得係因為我諗通咗啲嘢。Not because of 做咗音樂全職。係啊，而我會話我開心係因為我諗通咗嘢，我會理解到情緒係自己控制。我開心係因為係咯，有一班好嘅觀眾啦，身邊有好嘅人啦，有好嘅朋友，好嘅屋企人。我開心係所有嘅 little things， 例如我尋晚我哋兩個人食咗4人餐，係咯。我開心嘅位係好多位，咁當然 part of 做音樂都可以係嘅，但係佢唔係一個我完全開心嘅理由啦。TMI 我 Discord 網名就係希斯堡打手 ，shout out band，yeah，be proud of yourself。掂，有人問我有幾窮，我就問佢講咗幾窮，你係咪會課金？佢話好考慮。我唔知呢一位小姐或者先生喺咪度咁啊？我有幾窮呢？我會話我啱啱供完自己部相機啦，然後啱啱夠生活係咯，因為近排開支要大，因為近排我都出個 出咗個 post， 我話 rebranding， 咁所以我其實我呢2年嘅收入我都抌咗落去繼續投資，咁係咯，投資落去新器材、新地方、新成員度，咁所以係咯，冇借錢嘅，係咯，我諗我只能夠話我冇借錢，我冇借錢咯。如果大家想支持我覺得可以 subscribe Patreon。耶！有下個，再一個，呢邊
左下角 subscribe Patreon 係會有，如果你喜歡我嘅音樂啦，特別係如果你喜歡我嘅 visual，喜歡我講緊嘅嘢，咁我覺得 subscribe 個 Patreon 應該幾開心嘅，因為好多 behind the scenes 同埋啲中意病嘅嘢。Let's go。OK， 揀條有趣啲先。晚餐食咩好？揀條我哋哇！晚餐食咗咩？呢個要講只係放今日有睇 live 嘅人，因為我覺得要係，我覺得要稱讚我竟然做咗開 live 都有人睇啦，我係好感動嘅。我諗住得5個人嘅啫，咁所以我要 replay 翻大家。我今日晚餐咧唔係食韓國嘢，係啦，啲人成日話咧韓國冇嘢食嗰啲咧，今日我覺得我可能要 make 一個咩條片個介紹韓國嘢食。但係今晚咧食咗一個唔係韓國嘢食，但係佢平時有評價係咩？佢個評價係4.4。我要講呢間嘢幾誇張先，所以我想講韓國網民其實比香港人可能仲 harsh 嘅，係啦。佢哋譬如講一間餐廳咧，佢哋係會 default 咗1星先嘅，即係就算佢嗰啲評語咧係都幾好食，老闆娘服務幾好，乾淨企理，即係我哋香港人如果見到咁嘅評語，佢哋正常應該3-4分噶嘛，佢就係可能1星咯，係啊，所以佢哋 default 個人係 default 1星先嘅，咁所以佢哋高星咧就真係好高啦。咁呢個係4.4星，就嚟爆分咁滯。然後咧嗰啲 comment 咧，因為係啦，又係韓國網民好 harsh 啦，通常好毒舌啦。佢呢度嘅即係 comment 係清一色讚好，仲要讚好唔係話咩幾好食，老闆娘服務幾好，佢讚好係話每日都要翻去食到喊，即係好誇張啦。即係到我哋去揾呢間餐廳嘅時候咧，係有2個好幸福嘅阿 Juma 行出嚟咧，佢見到我見到我哋好似係揾緊呢間餐廳，然後佢就話good 乜事碎喎咁樣，即係激動到係咪即係好食到一啲比較內斂啲嘅地方係會同一個陌生人傾偈嘅。我哋要講啦，就係 taco 啊，你睇唔睇到？係啦，大家 cap 低呢一間 taco 店咧，我係都真係好食到喊。遲啲我可能會 upload 啲片上去 Patreon 度俾大家睇我吃播。我人生係冇食過咁好食嘅 taco， 我真係唔識形容。佢係我食到我係完全係我冇諗過食上任何嘢咯，我已經係 boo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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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oom。食到件衫都污糟咗。係啦，食到件衫污糟咗，最嗰件係板嚟。係啦，大家去食。如果嚟韓國嘅話，係啊，係啊，一定要食，真係好好食，係真係食到喊，同埋日日都想翻去食。我今日得到一個結論就係、其實好食咧嘅嘢咧，你係冇食評嘅，因為你講唔到嘢，你只會想食。祝大家有個和平嘅晚上，然後下個星期再見啦。咁我呢幾日我可能會少啲 update，係因為我都要專注翻我嘅感情生活啦。咁希望大家都係咯，私人生活唔交流咁得啦。咁有啲乜嘢即係有啲咩喜訊，我就都會再同大家分享嘅，可能 Patreon 啦。然後就祝大家有個和平嘅晚上啦！今晚可以聽呢個 BigBang Falling Down AI 去陪伴大家，咁啊 Good night。Yeah. Still you don't know what I'm feeling inside. No doubt.
내게 난 그저 남이니까 불거진거리 위나 홀로 남겨진 shadow 손하지 못해 그날은 미련 stay oh Girl you know you get me up all night 그대로 시간을 다 돌릴 수는 없을까 먼지만 너와 함께 단 이곳에서 나네 기름에 계속 불러다도 배신 I got nothing 네가 없는 고마워 이 밤에 너에게로 다가가지 마 멀어지는 내 뒷모습만 Yeah just how I nothing 나에게는 더 이상 내 darling 그리움에 불러보지 마 너에게 다 할 수 있을까 Yeah 그대여 날 두고 떠나가지 마요 내 맘은 그대로인데 떠나는 그대는 왜 Oh 이대로 날 두고 떠나가지 마요 언제나 그대 품에 잡을 수 없는 그대 Don't let me heal yeah Oh baby I'm falling dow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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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h Now pray you could tell for me 이제 우리로 돌아갔음에 Look at me now, yeah, I keep on falling down, down, down. Oh, Oh 참 girl I want you back 다시금 믿어서 위에 멈춘 내 발걸음 들려오는 내 목소리 왜 울려 작은 양수가 되커져가는 그리움의 부시 떠올라 그때 그 시절 속 you and I 또 나유가는 와 이런 시간 돌아갈 순 없을까 그대로 이제 알 것 같아 나에게 보내왔던 눈빛 이전에 가변하길 바랬던 내 I 손길 got nothing 네가 없는 고마워 네 밤에 너에게로 걸어가지 마 멀어지는 내 뒷모습만 Ay, so I want nothing 너에게는 더 이상 내 darling 그리움에 불러보지 마 너에게 닿을 수 있을까 Ay. 그대여 날 두고 떠나가지 마요. 내 맘은 그대로인데 떠나는 그대는 왜? Oh, 이대로 날 두고 떠나가지 마요. 언제나 그대 품에 잡을 수 없는 그대. Don't let me heal, yeah. Oh, baby, I'm falling down, down, down. Oh. Now pray you be there for me 예전 우리로 돌아갔음에 Look at me now, yeah, I keep on falling down, down, down. Oh, Oh 참 gonna want you back 다시금 일어설 수 있게 널 이렇게 불러보지만 기약 없는 시간 속에 무너져버린 채로 헤어져가지만 너와 나의 모든 게 끝이야 내게 어제와 달리 그저 가볍게 지나버린 순간이게 그대여 날 두고 떠나가지 마요 내 맘은 그대로인데 떠나는 그대는 왜 이대로 날 두고 떠나가지 마요 언제나 그대 품에 잡을 수 없는 그대 Don't let me heal, yeah. Oh, baby, I'm falling down, down, down. Now pray you could tell for me 예전 우리로 돌아갔음에 Look at me now, yeah, I keep on falling down, down, down. Oh, Oh 참 girl I want you back 다시금 일어설 수 있게